叫做藏紅花何首烏啊，嗰個精油，咁我哋搽咗落去，如果我哋平時咧啲精油咧乾濕濕嘅、乾抹抹嘅、唔舒服嘅。不如咁樣啊！我俾個福利你哋啊，因為我多謝我哋直播間咧咁多人嘅支持嚇。咁我哋沖完涼，我哋洗完髮咧，如果起晒叉嘅朋友仔咧，呢一支嘢，你哋咁樣嗱，因為佢咧快遞費都要8蚊啊，係咪？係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同廠家佢本來咧就30幾蚊嘅，我就同廠家，你哋要唔要先？你要就出聲。平時甩頭髮甩得犀利嘅，啲頭髮起細渣嘅、乾掹掹嘅、剪頭髮嘅、染頭髮嘅，話俾我知。成日電髮啊，成日電髮嘅。頭啊尾嗰度就黃琴琴，跟住乾乾燥燥嘅。佢入邊咧就有何首烏同埋藏紅花，我哋咧就攞嚟咧，我哋嘅髮尾平時噴一下佢，滋潤下佢。嗱，即係洗完頭之後噴係嘛？係噴髮尾。你吹乾啦，吹乾咗之後再噴下佢。佢好好用嘅，天然嘅何首烏嘅味道。嗱，咁樣佢唔係好貴嘅，但係咧佢清庫存啊，佢就等於清庫存嘅價格。咁我就叫佢39蚊一支嘅。我今日就炸到佢，即係我叫佢全部發晒佢就得啦，因為佢得97份，97份佢就等於係我叫佢按成本價唔使9一支。嗱，你哋拍得係拍唔到就算數噶咯喎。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因為有啲人洗完頭髮嘅，我會覺得啲頭髮乾乾會用嗰啲精油去搽，但係塗完之後隻手係咪會油淋淋嘅？但係呢個就唔會啦，噴出嚟隻手都係有啲乾乾爽爽，但係都可以同時滋養你啲皮。佢唔油㗎，佢會清爽㗎。我哋呢一支會清爽㗎，係好清爽㗎。我同你講，你只要搽咗你就知啦，因為佢得87份嘅咋嚇。上黑色包裝嘅藥貼係乜嘢？你等等先，梁梅。嗱，你睇清楚喎。你睇清楚喎。嗱，我等下先講個石墨烯嚇。係。嗱，你用過你就知道。阿梁，你幫我睇住個乜嘢喎？清晒就冇貨㗎咯喎，呢個得97份啊，87份喎。100毫升一支嘅，100毫升一支。咁你哋平時咧，你哋吹完頭之後啦，你唔需要再話點樣㗎，你就咁噴下佢。而家拍咗17份啦，你幫我減睇，剩翻幾多份啊，妹嚇？剩翻拍咗20份啊，剩翻77份。剩翻70份而家。剩翻70份，剩翻60份，拍完咧我哋就唔賣嘅啦，呢個要落價噶。我哋吹乾咗皮，成日吹風筒嘅呢啲朋友，搽下我哋嘅髮尾噶，搽下我哋嘅髮尾噶。剩翻50份。係，而且呢個仲係好方便嘅，唔使喺擠啲油落喺隻手再推開佢，直接噴喺我哋嘅髮尾就可以噶啦，就非常之。剩翻47份，剩翻40份，拍得好快嚇。唔會加噶啦，朋友仔，唔會。我哋呢一支咧叫做藏紅花何首烏啊。